大家好，我係 Perry。今期咧帶大家睇一個珠海市中心呢邊一個樓盤，係珠海市中心呢邊唯一一個可以補價一個樓盤。睇下我哋呢個800幾尺嘅呢個戶型啦，3房2廳2個衞生間嘅。嗱，首先睇到嘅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坐個7、8個人係完全冇問題嘅哦。同埋我哋廚房依家都係做到一個開放式嘅，非常之大嘅。睇下我哋陽台呢邊嘅景觀啦，嗱，到咗我哋陽台呢邊咧，望出去景觀係非常之好嘅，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嘅，嗱，非常之靚。我哋客廳呢度咧開間都係有3米幾嘅，非常之闊落嘅。睇下我哋嘅房間嘅位置啦，我哋房間係3個房間都係朝南嘅，都係可以睇到山景嘅，嗱，直接可以睇到我哋山景。睇下我哋第2個房間都係睇山景，都係朝南嘅。最後一個係我哋嘅套間嘅位置。呢個係洗手間嚟嘅，呢個係飄窗，全部贈送嘅，非常之大，都係睇到啲山景好靚。樓下就係我哋嘅小學、中學，而且呢度去山姆嘅話，大概開車8分鐘就可以到啦，非常之方便啦。我哋呢個樓盤呢，依家係後年交樓，即係補價。如果你依家買咗降咗價啦，開頭先補俾你。其實我哋呢個戶型嘅話，都係100%嘅使用率嚟嘅，零公攤嘅。非常之實用嘅啊！嗱，如果你感興趣咧，快啲WhatsApp我啦。